係啦，我哋翻嚟曾生信箱啦，有曾生喺度嘅，曾生 hello。多謝你。我額外講件事，有個觀眾咧有一次咧就叫我唔好開咁多濾鏡，因為咧就搞到阿曾生咧塊面好紅，咁咧我就要重申一次咧，我哋係冇濾鏡嘅，即係我而家個樣係咁啊，我都冇美圖嘅而家。咁你曾生個樣個面色咧都係好紅潤嘅，都冇加濾鏡嘅。係啊，咁係即係因為佢本身我諗佢皮膚比較白啲咧，所以行過嚟有啲熱啦，係咪啊？唔係我成日都係咁樣嘅塊面都唔知點解咁紅潤，係都唔知係好事定唔好事。咁所以咧我就即係澄清翻啦，我哋呢個係原汁原味咁樣出嚟嘅效果。咁啦，我哋琴日就星期五啦播咗一集啦，而家星期六咧就錄播嘅，咁啊繼續答觀眾問題啦嚇。都係嗰句咧，如果你哋有問題咧而又未答嘅咧，咁可能睇係琴日嗰集、今日嗰集或者聽日嗰集咧，可能會答到你嘅問題。如果萬一咧都係抽唔中你嘅問題咧，咁睇下可唔可以你哋就將個問題再 copy and paste 一次，我哋睇下下一水會唔會咧答到你哋嘅問題啦嚇。好啦，我哋咧就答觀眾問題啦。咁啊，首先咧就睇下呢個觀眾。咁呢個觀眾咧今日呢個年紀大啲嘅，我哋琴日嗰集咧30幾歲嘅居多啦。今日咧就半百㗎啦嚇，呢位觀眾咁啊月薪10萬，太太咧就月薪8萬咧，就啱啱40歲嘅。咁咧就之前喺高位嘅時候咧就4成首期，其實都好即係都唔係好高槓桿啦。4成首期買咗近香港大學咧一個800萬嘅400尺單位自住，咁啊而家就30年樓啦，銀行估值咧就係600萬嘅。咁咧就希望樓價低就樓換樓嚇，就9成按揭咧就即係高啲成數按揭就買一個大啲嘅單位，低啲樓齡嘅單位自住。咁佢哋有200萬首期啦，即係200萬嘅儲蓄啦，就冇其他投資或者都係冇細路嘅。咁咧嗱而家自住單位如果係佢而家月供咧就18000，有裝修保養好又近大學，咁啊放租咧就可以有2萬至22000至24000嘅。咁個係啦，嗰個問題就係而家就買咗個大單位先，就放租而家嘅單位，呢個方案你曾生點睇咧？我覺得 OK 嘅，即係最緊要你負擔得到啫。咁老實講，按佢而家家庭總收入就係大約係18萬啦。咁18萬以銀行嘅睇法嚟講，你家庭收入嘅一半咁即係話9萬銀，你可以理論上係咁啦嚇。咁佢綽綽有餘啦。咁佢而家因為點解咧？佢而家嗰個18000蚊嘅供款咧，可以俾嗰個租金抵消咗嘅。咁銀行喺考慮咗供款嘅時候咧，都會將呢個剔除嘅，即係會計翻。咁你租到噶嘛？你打算租出去嘛？咁銀行都會覺得，咦？咁你根本就呢一個供款已經唔重要啦，因為你可以租出去。咁我自己覺得咧，你負擔得到絕對冇問題。不過有一點咧，我都係想提點下啦。咁呢位讀者都50歲啦。咁喺我哋咧，通常我一個人做嘢，我相信大約退休年齡估計。唔知佢想做幾耐啦，我估計當咧60歲啊。咁我哋咧就有個即係有個諗法咧，就係話咧年紀大嘅時候咧，你都係盡量咧想將啲債務降低嘅。咁人咧就最好咧就將年紀越大想買樓，唔係千祈唔好誤會，我唔係話50歲年紀好大，我即係話咧去到50歲嚟講咧。即係人生嘅一半啦，咁人生一半，咁嚟緊我哋就可能會10年8年後都會可能諗下開始諗退休啦。喺咁嘅情形之下呢，如果你退休嘅話，你仲係用一個高槓桿，因為佢話9成按揭，想問聲我講到西得嗱。如果你仍然仲有一個高槓桿嘅按揭位喺度呢，咁我就本人覺得呢，就唔係咁好嘅，因為理論上呢，年紀越大或者你臨退休呢，最好就唔好製造一啲債務俾自己，因為呢個我相信你問任何財務顧問都會咁同你講。咁因為你退休之後可能就再冇收入啦，咁就要靠你自己積蓄啊或者其他嘢。咁老實講，有冇必要去製造多一個債務俾自己咧？咁樣呢個係值得注意嘅呢一點。咁除咗呢點之外，佢如果供得起財務又舒服嘅。冇問題嘅。其實佢係可以有空間係減低個按揭啦。係咁佢借少啲。係啊，咁佢首先佢租咗個細單位出去，而嗰度已經嗰筆供款已經唔需要擔心㗎啦。咁我只不過係話你新買嗰個睇下可唔可以盡量都唔好做9成按揭啦，做多少少即係俾多少少首期啦。每個月供多啲。係啊，如果你又話喂唔係喎，我咁樣我又覺得唔安樂喎，因為咧我供咗即係我嗰個我想多啲現金喺身，好似舒服啲。我明佢點解想做9成，咁你有200萬咁你都可以。咁但係人總係希望有啲現金喺身嘅。咁我自己覺得如果你真係好中意
你睇中嗰個港島西區600尺嘅單位，你又諗住自己住嘅，其實可唔可以考慮下將你現有嘅單位賣出去呢？即係咁你賣出去，咁再買呢個新嘅。咁我自己雖然係你而家賣出去就係有少少可能會輸咗錢啦，因為你800萬買翻嚟，你而家只係值600萬啫。咁你好似輸咗錢。咁但係咧，你買嗰個新嘅單位亦都可能平咗俾你嘅。咁我自己覺得咧，你呢一次咧，你買嚟自己住啊嘛，俾多啲首期，唔好借咁多。咁變咗你咪舒服啲咯，個人係會舒服啲。我自己覺得債務嘅嘢都係年紀越大，就少啲債務。係希望幫到呢位觀眾啦嚇。我哋跟住下一個問題咧就係都係港島朋友嚟嘅喎嚇，有座舊樓就有一層舊樓響堅尼地城嘅450尺，而家租咗俾人，咁啊扣晒啲嘢之後咧就淨咧係會有4厘嘅收入啦。仲有50%嘅按揭嘅，咁咧就租金收入咧就大於供樓開支，仲有錢袋添，係相當好啊，係非常之好啦，有成3000蚊袋落袋。咁咧就而家咧因為同一座大廈咧之前有發展商咧就收購過單位咧，個成交價咧就19000，咁而家應該唔得啦嚇。咁啊，但係銀行估價即係高過銀行估價好多啦，就想問而家應唔應該賣出去嚇套現先呢？定係繼續揸住等個發展商再收購啦？咁啊，但係又驚咧個舊樓重建係咪會遙遙無期咧嚇？要調翻轉，如果即係諗市建局會唔會有機會呢？逐點答你嗱，其實呢，首先你要明白，而家發展商呢，因為因應而家整體市場呢，過去呢幾年發展商已經係完全放慢晒呢啲舊樓重建㗎啦，收舊樓呢樣嘢呢，發展商已經係完全放慢，甚至停頓啊！我可以話咁呢位讀者冇講佢而家嗰個棟唐樓呢，佢隔離嘅狀況或者佢棟唐樓有幾大嗱？如果假若佢而家所在嗰幅地仲要係唔係一幅，即係譬如話係一個地盤面積係比較細啲嗰啲，即係好多時候講到呢堅尼地城呢，好多時候呢嗰啲地盤呢都係好細嘅，嗰啲單棟嘅舊樓，除非你可以夾到一幅好大幅嘅地，可能先有機會。發展商會睇下啫。如果你而家仲係一個單棟樓嘅唐樓呢，我可以話呢，發展商去搞呢啲收購呢，即係不瞞你説呢，係幾乎個機會係零嘅，幾乎係零。以往可能有，因為以往呢，真係乜嘢地盤都有人買嘅，1000零2000尺有人買，乜都有，因為都係睇得好好以前。但係而家今時今日發展商，你唔好話細嘅地盤啦。大嘅都唔想要，即係佢根本覺得，因為收舊樓牽涉好多時間，好麻煩，嘥好多時間，又要搞呢個545啊，即係呢個強拍條例啊，搞大債，時間利息係對發展商嚟講極不利嘅嘢嚟嘅。就算你叫佢做，佢一定會好平先至肯做，即係換句話說呢，佢就俾唔翻以前個價你㗎啦。佢另外有個問題，市建局會唔會做？嗱，市建局呢，喺私人即係會唔會買私人發展商重建嘅地盤？市建局就最主要係如果嗰個成個區域去做嘅。如果佢嗰個區或嗰條街，市建局覺得呢一度有一紮舊樓好大，即係個地盤可能總面積呢係加埋有10幾萬尺啊，或者係6、7萬尺啊。你見到九龍城啊，好多呢啲區有一紮舊樓，咁而業權好分散，但係佢覺得嗰度已經環境好差，而但係呢幅地呢，佢位置呢個地區係好嘅，咁佢有一個誘因佢先做，即係要大先至做嘅。如果你話呢啲咁嘅即係單支樓發展，市建局係唔會無啦啦嚟搞嘅，私人發展商係更加唔會搞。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呢，即係如果你有好價呢，唔係嗱，其實佢而家其實呢，佢又冇問題嘅喎，因為呢，佢租緊俾人㗎嘛，佢租緊俾人，佢仲有日價嘅喎，即係佢還咗供樓嘅款項之後，仲有3000蚊袋喎。咁我覺得呢，咪揸住先咯，收下租咯。咁又冇人逼你一定要而家賣嘅，只不過我即係話，我而家嘅答覆呢，就話，以往發展商、私人發展商俾你嗰個價，你就唔好諗係會有機會翻嚟啦。呢個就唔會有機會嘅，市建局亦都唔會搞呢啲嘢。現實係唔會啦，現實係唔會。主要話你點處理你而家嗰個咧，就睇你自己嘅財務狀況啊，或者點樣。係啦，咁啊多謝呢位觀眾嘅即係留言啦嚇。另外呢度又係港島區嘅朋友啦嚇，呢個好得意嘅，我要留少少時間咧，詳細啲講。幾十年前呢，屋企人咧就買咗南豐新村啦、鰂魚涌，就474啦，呢個都好出名嘅呢個積啦嚇。咁啊兩房，而家嘅租金咧其實都租得幾好租㗎，17000蚊啊，係啊。咁但係咧屋企
企人咧另外就住緊咧都係鰂魚涌嘅物業，就住呢個樓齡係27年嘅。咁嗱而家呢個屋企人咧年事都高啦，就想將咧即係想將啲物業留俾個孫，但係又驚咧，你南豐新村咧都幾十年啊嘛，又驚留得俾個孫，個孫大個咪越嚟越老咯層樓，咁又不如而家放咗佢，就留翻啲錢，咁啊俾個孫，但係嗰筆錢咧又冇啲咩好穩健嘅投資出路喎，咁個問題就係南豐新村好唔好繼續都係放租，定係都係沽咗佢嚟到做其他投資咧？咁但係又驚咧，而家你即係放手啦，個價有冇幾年之前咁好啦？咁啊到底佢應該點樣做好咧？我覺得咧答案好簡單，呢位讀者咧，其實應該繼續持有嘅。因為南豐新村咧雖然樓齡舊，但係其實佢個管理係唔差嘅。相信呢位讀者佢話佢幾十年前買入，咁今天嚟講咧，佢呢個租金咧17,000，我唔知道佢當時係幾錢買啦。我估計咧都可能個回報相當唔錯嘅。我估計如果假如佢個回報，你話係10幾年前，可能即係2000年2000幾年嗰陣時買呢，其實南豐新村當時，如果你今天用17,000計，我覺得個回報都可能有跑贏各類型投資嘅趨勢嘅。佢揸得幾多年一定好好。咁我自己覺得呢，而佢管理上高呢，南豐新村真係一個唔差管理嘅地方。佢即係你問我，你話細嘅問題可能一定有啦，樓齡有翻咁上下，但係咧南豐新村照我所知，大型嘅問題係冇乜嘅，因為嗰度嘅管理保養都真係算係做到唔錯㗎啦。咁我自己覺得咧留俾個孫冇問題啊！我自己覺得，你話樓齡高貶值，呢個地點好旺，地點好好，呢啲呢其實個貶值又唔會貶值得去邊嘅，因為呢啲好好租嘅，因為佢實在好方便。咁樓下有地鐵，即係遠少少有啲地鐵啦，又冇新供應，又冇新供應。咁老實講，你呢啲嘢你即係你幾時分鐘咧？你遲啲租唔止17,000添啊！咁所以老實咧，你當你除非你資金有啲特別嘅用途，好即係有穩健嘅出路咧。如果唔係嘅話，你繼續持有真係冇問題。好啦，你話喂留俾個孫，我賣咗佢，咁不如轉俾佢做第二啲其他投資。坦白講咧，今天嚟講咧，如果我當你有一個4-5%嘅回報啊，你話我賣咗佢，我做第二啲物業，可唔可以有一個更好嘅回報？梗係有啦，高過佢都有，但係風險同時間亦都好高啊！你唔好唔記得佢帶嚟嘅風險亦都好高。樓市而家已經正如我話齋，樓市開始進入咗平穩嘅階段，而家暫時都開始平穩啦。可能就算你話跌都可能幾個%以內咁，但係即係都算係略為平穩。咁嘅話，你做其他投資，如果又有風險嘅話，咁點解要咁樣做呢？即係你呢個冇乜風險嘅喎，除咗交稅之外，你又冇即係我唔知你有冇按揭啦。咁但係即係都冇，我又睇唔到有咩大風險。你賣咗佢轉為做其他投資，買輸咗仲慘。輸咗仲慘，冇錢留俾個孫，渣都冇埋，即係我自己覺得，即係有時呢啲嘢咧，一動不如一靜。咁而最緊要就係話你持有嗰個物業係咪會為你帶來好多麻煩？南豐新村就唔會咯。即係有啲可能係，但係南豐新村唔會。大屋苑可能係會比較係會好啲嘅，係。咁啊，睇下個孫中唔中意啦嚇。咁啊，即係好啊！呢啲嚇老人家留翻啲物業俾個孫，贏在起跑線啊！我哋下一個問題咧就係呢個又係好得意嘅。咁咧我都花咗啲時間咧去到理解佢呢個問題。咁你呢位即係40歲嘅朋友咧，佢20年前啦，就喺內地咧就繼承咗一啲大陸嘅物業。咁咧因為咧嗰啲物業咧就開始拆遷之後咧，會回翻4至5億嘅現金俾佢。咁即係有錢人有有錢人嘅煩惱啦。嗱，佢個問題就係佢咧，其實呢一堆嘅物業咧已經收咗租咧20幾年嘅啦嚇。除咗收租之外咧，佢人生其他嘅範疇咧就冇咩成果。買股票咧都係蝕嘅，做生意又失敗。喺香港咧只係打工做個小職員，經理咧都冇做到。咁啊諗住將啲錢嚇，即係個4至5億嘅回籠嘅現金咧，就匯翻嚟香港，喺香港繼續收租。咁咧嗱，有幾個選擇嘅，佢買成棟嘅工廈物業翻新再出租啊，定係買20個2000萬嘅地鐵站上蓋物業，好似係柏景台、如一、天晉、天璽等等嘅地鐵站上蓋物業啊，定係買1-2間嘅別墅呢啲稀有嘅物業嚟到收租，即係可能一間都預2-3億㗎啦咁樣。咁有3個選擇，咁啊唔知啊曾生有啲咩意見俾佢呢？
多謝呢位讀者。咁我相信呢位讀者以40歲嘅年紀咧，有咁嘅有咁嘅資金，真係好幸運嘅，好有成就啊！其實咁，但係咧，佢提出嗰3樣嘢我都唔會做嘅。我想話俾你聽咧，就即係坦白講，嗱，第一買一棟工業大舊工業大廈翻新再出租，嗱呢啲咧牽涉咧，其實工業物業咧，依家係一個水尾嚟㗎，一個好低潮嘅嘢嚟嘅。坦白講，因為寫字樓都跌得咁犀利，工業咧幾乎個價值咧係低到冇人有嚇，因為實在冇乜，即係你有時你揾租咧都唔容易嘅。其實就算你租都係講緊唔係多，即係可能改變用途幾蚊啊，咁得唔得？改變用途，坦白講嗱得，點解我唔提議咧？因為工業大廈咧，如果純揸工業大廈，你係完全冇前途嘅。即係老實講，工業大廈而家得坦白講，視乎你 location， 就算你觀塘啊，講緊都係2000蚊。你哋去屯門嗰啲1000都冇添啊！分分鐘今天嚟講，粉嶺嗰啲我頂手1000零蚊，你買嚟做乜嘢咧？呢啲咁即係呢啲你話我要買嚟翻新，或者我要改造，或者我要申請活化，或者搞啲咩宿舍，你諗都唔好諗呢啲嘢，因為呢啲極複雜嘅嘢嚟㗎。你有冇咁嘅專業嘅知識？你有冇咁嘅團隊去做呢啲嘢先？嗱，呢位仁兄咧，佢講咗佢頭一大段咧，講咗佢人生嘅一啲經歷啊，即係佢話佢好多嘢咧都係唔係咁順利嘅。咁點解你覺得你會喺投資物業嗰度突然間會有好順利嘅情況咧？因為咧係有啲人建議佢。因為咧呢個咧真係佢其實如果建議你買一棟工廠大廈翻新再出租，基本上害佢嘅，因為事實上根本呢啲物業咧係需要一啲好專業嘅、好專門嘅諗法。因為事實上揸住一棟工廠咧，你只會個價越嚟越殘嘅啫。呢啲你最熟㗎啦。我完全睇唔到佢任何出路嘅工廠嚇。買20個2000萬地鐵上蓋物業呢個仲傻嘅。事實上你有冇咁嘅團隊去管理先嚇？你一個人你話你人生嘅經驗你講咗俾我聽啦已經。咁老實講，你係咪真係咁多事？你想嘆世界㗎嘛？你係咪想你日日花好多精神去研究嗰個20個呢啲物業嘅個冷氣壞咗啊，或者係佢唔交租啊，或者係突然間佢漏水啊，或者係電線嘛？即係你係咪打算去處理呢啲咁嘅問題咧？你係咪有一個對團隊去處理呢啲問題？而你搞完一大扎呢啲咁嘅嘢，你收得幾多利息咧？呢啲嘢咧最後咧扣埋稅之後咧都唔會多過3厘息。咁老老實實咧，點解要做呢啲嘢咧？呢個唔係你嘅強項。即係如果你問我嘅話。即係我覺得呢啲老實講，投資物業如果一個自己住一個收租呢啲呢上限嚟㗎啦。如果你要搞20個呢，咁坦白講你就已經想做嗰啲乜王乜王㗎啦。如果你想做乜王乜王呢，咁呢實際上呢，你有冇咁嘅團隊先嚇？即係呢個真係都要自己考慮下。第三，買1-2間別墅嘅稀有物業嚟收租，嗰啲幾億一間嗰啲，事實上呢。任何嘢超過你去到呢啲咁嘅級數嘅物業呢，收租嘅回報呢，一定少過2厘，只係得1厘或者冇。咁如果咁講，即係我講緊扣晒所有使費之後啊，坦白講呢，任何你瞌埋眼亂咁買嘅嘢都有超過呢個數嘅回報㗎啦。我話你聽呢個世界咁買嗱豪華住宅呢，只有用嘅價值。坦白講，豪華住宅係冇人呢會買豪華住宅或者買一啲豪華嘅獨立屋嚟收租。咁蠢嘅係投資呢個根本喺豪華住宅嚟講係唔成立嘅，因為佢嘅回報實在太低啊！豪華住宅有好高嘅即係自用嘅價值，甚至有物業升值嘅價值。我舉個例子，譬如我喺山頂我買咗一幅地，全維港嘅，可能好貴買翻嚟10萬人買翻嚟，咁我自己住得好開心。但係收租咧，我大鑊啦，收租可能0.5厘嚇分鐘嚇，咁呢個唔係回報添啦，唔好理佢。但係咧，你話佢係咪做錯決定？唔係，第一佢唯你獨尊，即係呢個景觀靚到不得了，係人去你屋企都好羨慕，好威。呢個第一。第二，我第日賣出去，咦有人買嘅喎，即係可能當然市場唔好嘅時候冇得講啦，咁咩都跌啦。咁但係如果市場正常翻嘅時候，因為冇啊嘛，因為稀有啊嘛，我真係有錢咗，我中意買，我買唔到，咁我冇辦法啦。死死地氣，你要賣12萬一尺都要俾錢你賺嘅喎，你賣13萬尺都要俾啲錢你賺。嗱，你只有呢一類型嘅升值，但係呢啲咧就要睇你造化啦，即係要揸好耐啦。你有冇咁嘅運水命水啦？呢啲嘢撞客啦。
書都有嘅喎，我見過有人10萬買翻嚟，5萬賣出去都有嘅喎，書差懵都有嘅喎，都唔夠話銀行都有喎嗱。咁呢啲睇做法，所以咧以上3點我都唔會做。我自己覺得如果你有4-5億現金，你可能用1-2億買一間好靚嘅屋，你自己住，剩翻嗰啲咧，你擺喺銀行收息算啦。因為你話俾我聽，因為點解咧？你話俾我聽你嘅人生嘅經歷，咁如果你覺得咦你都係唔係適合做生意嘅，咁點解你唔做啲正常啲嘅嘢咧？即係簡單嘅嘢。哇！你話擺之後銀行簡單得滯喎，咁銀行息口定係跌點啊？你咪做啲比較正常啲或者風險低啲，大把投資銀行排。如果你揸住咁嘅現金排住隊嚟招呼同埋俾獻計俾你啦，去做一啲穩陣啲嘅嗰啲債券啊，或者呢啲咁嘅嘢，大把債券企好穩陣嘅。係俾到5厘你，再唔係你買美債啦，夠穩陣啊！美國唔會冧啦，係嘛？咁你呢啲咁嘅嘢唔係穩陣啲咩？所以咧，佢提議嗰3點咧，我都唔 suggest 佢會做嘅。係啊，其實咧，即係我嘅意見係咧，佢真係要睇住自己嚿錢啊，因為香港好多騙徒啊，我驚即係哇咁佢即係好多謝佢 send 信上嚟啦，但係咧我哋就好彩佢冇佢資料，如果唔係咧我哋係唔會不過嗱講時講我哋咧都係唔會利用呢個頻道咧就 sell 任何嘢，即係會通知你或者 PM 你或者即係俾個信息你，我哋個台唔會嘅嚇，咁所以就小心啲嚇，就唔好被騙嚇。好啦，我哋下一個問題咧又係好特別嘅。呢位朋友咧係即係頭一句咧就係即係佢係講佢嘅背景啦，就係做銷售同埋即係做啲雲石工程嘅，咁都接過貴公司嘅生意，係啊，都多謝你哋啦，就覺得就學識咗咩叫專業咁樣，係啦。咁呢位朋友嘅問題就係咁嘅，呢年幾嘅市況咧佢都覺得好差啦，因為佢即係都屬相關嘅行業，可能都係即係供應俾嗰啲樓嘅雲石，我估計係。咁佢咧就2個物業供緊嘅，有一個係地鐵站1房，另外一個咧就2房。都係未供緊嘅，未供完嘅。咁呢一個收租，一個就自住啦。咁咧就而家都 OK 應付到嘅。咁咧嗱，而家2個咧都係可以平手離場。咁但係呢個驚咧，如果樓市再跌嘅話咧，咁會唔會即係2個樓都會個價值向下啦？佢擔心咧97下跌70%嘅情況，會唔會咧都係放棄其中一間好啲咧？嗱，首先多謝呢位讀者啦，咁佢同我哋公司都有做過生意，咁真係多謝你。咁首先你就你話樓市會唔會再狂跌？即係好似佢講咗話齋再跌到落去，好似97咁跌咗成70%啊咁樣。嗱，我自己覺得咧就睇唔到咁嘅機會嘅，即係而家嚟講咧，樓市跌咗30%之後咧，已經開始有少少咧就開始見到係比較穩定啲。咁我自己覺得咧，亦都冇乜太大嘅機會會俾佢跌得咁多，因為點解咧？我哋唔好唔記得，我哋香港今天同97整體情況咧好唔同噶啦。咁我哋香港咧有好強大嘅祖國支持啦，咁我哋有好多祖國嘅錢落嚟香港買樓啦，好多國內人士落嚟香港買樓啦。香港經濟唔好，香港人少咗買樓，但係有國內人想買喎。咁老實講呢，無論點都好呢，我自己覺得整體個市場呢已經比起97年呢係複雜咗好多啦，亦都唔係咁單一，淨係香港人買，香港人買就死啦。咁唔係咁樣嘅。咁我哋而家呢，基本上呢，就國內都好多人落嚟香港買樓。咁我自己覺得呢，跌70%嘅機會就唔大㗎啦。即係呢個我可以好有信心咁答佢嘅。咁至於話佢應唔應該揸住2個，一個收租一個自住，係咪應該賣出其中一個呢？嗱，我做佢呢，反而我要從佢自己個收入嗰度去睇啦。因為佢呢就講起咗佢自己係做雲石行業，咁做雲石工程嗱，雲石呢家嘢呢，某程度上都係同建築呢係有關係嗱，呢個就絕對係啦，或者同裝修有關係嗱。我想話呢，近幾年嘅建築業呢，非常差嘅，環境好差嚇。咁坦白講，你睇出邊嘅建築公司倒閉嘅倒閉，或者係做從建築有關嘅紮鐵啊，或者係屈鐵啊，或者好多嘢嘅生意咧，全部都係受影響。點解佢受影響啊？點解生意差啊？係因為少咗人去開工做呢啲嘢。點解啊？因為發展商唔想拖慢晒嚟做，或者甚至唔做。咁工程少咗。咁所以咧喺做建築呢行咧，生意確實係唔好嘅。嚟緊會唔會改善啊？短期內睇唔到，因為佢發展商淨有好多庫存喺度。
佢起碼要賣得七七八八，佢先至會做翻呢啲嘢。即係你驚佢盤生意係啦，問題你就要考慮你自己盤生意。如果我做佢呢，我有少少，我反而會提議佢有少少超前部署，好似我哋今次呢個颱風咁啊，即係有少少超前部署，就要諗下，喂，其實同建築有關嘅行業，家陣環境係唔好嘅。咁呢個你唔好淨係信我，你出去打聽一下就知㗎啦。咁佢自己都知啦。咁出邊環境係唔好嘅。咁短期內會唔會改善啊？係不會嘅。短期內係唔會。咁如果係咁嘅話，如果假若啊佢建築或者係從裝修啊或者建築行業情況下滑嘅話，咁佢如果收入係少咗嘅，咁佢又係唔係真係咁舒服地同時間 handle 即係支持住兩個物業呢？咁所以從呢個角度睇，我反而覺得佢應該要研究係咪應該賣走一個，淨係 keep 翻自己住嗰個先呢？即係我自己覺得係咁，即係我自己覺得係咁。咁但係當然，如果假如佢放租嗰個租金已經係夠供款嘅，即係佢唔使理嘅，係好舒服嘅，因為租金我幾穩定嘅喎，你要記住。咁佢又可以繼續揸嘅，冇問題嘅。但係如果佢係個租金未夠供嘅，咁就值得研究下。咁如果租金係夠供嘅，就冇問題嘅。捱住先，就捱住先嚇。咁就咁，我自己覺得咁。反而咧就總之建築行業咧。其實咧，我哋見到好幾間大型嘅建築公司都倒閉啦。咁呢啲咁嘅嘢咧，其實係代表乜嘢？代表市場出邊好多時候好多人問討論地產嚇，淨係睇話好似呢個新盤好多人買，嗰個新盤有人買，就講樓盤樓市升啊跌啊，好多專家嘅。但係咧，佢哋永遠都唔去睇從事建築行業其實好差嘅。個周邊行業周邊行業點解咁差咧？你會諗，咦？你睇得咁好，點解佢建築唔掂？因為冇人起樓咯。點解？因為冇。因為香港建築費貴好多嘢，咁佢計唔掂數，賣嚟賣去都係賣嗰萬零蚊，幅地又貴，咁我唔搞啦。咁唔好搞，咁佢建築佬生意實差㗎。或者周邊行業建築 related 嘅行業都差，咁呢啲咧反映到咩？反映市道未完全復甦嘅。咁呢個亦都係一個指標，值得參考。都係一個結構嘅問題嚇。希望幫到呢位朋友啦嚇。我哋今集嘅最後一個問題啦，呢位觀眾咧又係港島區嘅朋友嚟嘅，西半山惠豪閣嘅細單位啦，自住緊啦，就想細換大，就考慮緊呢西半山嘅都係惠豪閣嘅大單位啦。咁啊，另外晉豪閣、雍景台同埋中半山嘅曉峰閣。咁咧就唔同嘅發展商啦，就想睇下曾生咧會唔會有啲意見嘅，即係呢個睇地段定係睇發展商咧點樣揀呢？呢啲好個人啊，即係好個人。不過同大家即係多謝呢位讀者同我分享，咁咪當朋友傾下偈咁啦。咁呢啲好個人嘅。如果你問我嘅話咧，我就會睇曉峰嘅。因為點解咧？因為唔係因為個發展商名牌嘅關係，喺曉峰閣咧，佢喺舊山頂度啦。咁嗰度咧嚟講咧，就係雖然交通好似唔係咁方便，但係佢有村巴啦。咁如果你買曉峰閣，你有車位咁咧，就更加理想啦。咁嗰度咧環境好啲，空氣亦都好啲，因為佢係上咗山上高，即係舊山頂度上去啦。咁嗰度咧嚟講咧我自己覺得咧嗰個整體環境咧，我會清靜啲。而我唔係話即係因為惠豪閣呢啲地段咧，係叫做西半山，即係嗰度咧其實都好，但係咧佢咧就比較咧密集啲啊，即係嗰度四圍都好多樓啊。如果你問我咧，我自己個人覺得咧，即係嗰個空氣質素好似即係我自己個人覺得即係就唔係咁好咁。我兩度地方我都睇過㗎，曉峰我都睇過。咁曉峰咧，我自己就會中意曉峰啲嘅。咁但係因為方便咧，就當然係惠豪或者晉豪咧方便啲嘅，因為佢咧就又可以用到嗰條樓梯啊，即係嗰度自動電梯啦。曉峰咧就用唔到㗎啦，你唔係揸車咧，你就要用村巴，量都冇咧，你就要行落都仲可以，行上去冇可能嘅，因為好斜嘅，行到但係好斜咯，斜到不得了。咁啊，即係話呢個運動好犀利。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即係因人而異，即係我自己係中意啲即係寧靜啲嘅地方，即係少啲，即係冇壓迫感咁大。即係我自己覺得惠豪啊、晉豪會比較壓迫感。有一點有一個物業我就值得
攞出嚟講講，就我就唔會揀嘅，我一定唔會揀就係太古嘅雍景台。太古係一個名牌發展商嚟嘅，雍景台亦都係非常出名嘅樓。但係點解我會唔買呢？因為佢個地契呢，老實講呢係同香港嘅地契好唔同嘅。因為佢本身將地契呢，原契呢就係猶太會嘅。猶太會咧就賣出咗100年出嚟咧，就係俾太古，而太古就再賣散出去俾業主。嗱、呢個咧去到佢個地契完嗰日咧，嗱我哋香港其他任何一幅地咧，你地契完嗰日咧，政府都可以話係自動幫你續期另外就你只係需要交嗰個rateable value 有條公式嘅，咁就係呢個就好清晰㗎啦。而家已經 renew 咗好多，最近喺舊年已經 renew 咗好多添啊。咁所以咧就從來冇人擔心地契，但係雍景台咧唔同，佢還翻嗰張地契完嗰日咧，唔係還翻俾政府嘅，係還翻俾猶太會嘅。係幾多年之後啊？近㗎啦，得翻幾廿年嘅啫。如果我冇記錯，咁嘅話咧，你就要留意咧，嗰個係私人嚟嘅，就唔係同你講笑，因為佢原本規俾佢係999㗎嘛，佢原本係一個好長嘅地契嚟嘅，佢淨係賣100年俾你啫嘛。完咗你冇㗎啦。咁咧，你話喂我要再續得唔得啊？得，咁但係嗰個就唔清楚佢係唔係就咁同你好似政府咁樣做喎？佢未必係咁做嘅。呢個地契咧，雍景台咧係值得要留意，就係佢將地契咧完咗，並唔係還翻俾政府嘅。真係要留意啊！呢個真係長知識啊！係呢個要小心下，即係呢個要小心。好啊！咁啊，多謝晒曾生咧，又好詳細啦，又同我哋傾啲心事啦，又解答咗咁多大家觀眾嘅問題嘅。咁啊，就唔好心急，我哋咧就今集雖然完咗啦，但係咧就聽日星期日咧就會出另一集嘅。咁啊，留意住你嘅問題咧，會唔會喺下一集答大家啦？咁我哋下集見，拜拜。You